陳海詠俾人貼街招喎，問憑咩開紅館咁大件事？陳海詠咧喺2023年約滿環球之後咧，就自組工作室，就做獨立歌手啊。早前宣布啦，喺今年嘅2月18同埋19號啊，即係年初2同埋年初3咧，就舉行佢首次嘅紅館演唱會啊，更加破天荒咧喺紅館度咧係首設企位區嘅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不過門票咧個銷情啊真係幾慘淡嘅。咁啊早前咧喺31號咧喺街頭度咧，更加出現咧就以陳海詠嘅演唱會海報做背景嘅街招啦，上面就寫住問佢啦，憑咩開紅館啊？冇後台注定滯銷啊！嗱，有人推測咧就係 hater 咧所為嚟嘅。咁啊 fan 級咧立即咧就走去撕街招啦，保護佢嘅偶像啊。不過呢，有更加多人認為咧，似乎係自編自導自演嘅反宣傳，疑點啊，例如係啲咩呢？啲網民就話咧，呢一啲嘅海報咧係要請人貼咧，先至可以貼到咁齊整啦，又咁有效率啦，同埋印都要成本嘅，就唔相信咧係外人所做啦。嗱，大家睇相嘅話咧，啲街招貼到咁齊整咁靚咧，係真係好鋪嘅，自己貼咧係貼唔到，一定係俾錢一啲專業人士貼咧，先至可以貼到咁靚嘅。好啦，至於冇後台咧，又係一粒花生嚟嘅，強調冇後台，其實咧係解釋緊咧冇幕後金主幫手去飛嘅話咧，咁樣單打獨鬥咧真係難做嘅。強調冇後台咧，又真係有啲奇怪喎，唔似係 hater 寫嘅嘢喎。咁啊，點解會俾人懷疑啊？今次咧係有關方面嘅自我宣傳呢？事源就係陳海詠之前咧出碟啊，就話自己俾蛇咬啦，影埋相啦，咁啊搞到大家都好擔心佢啦。點知原來造假係做宣傳嘅，會唔會係狼來了呢？搞到好多網民對於今次俾人貼街招咧係真定係假咧都有所保留啦。嗱，不過咁樣點都好啦，之前佢離巢嘅時候咧，好多人都話支持佢噶嘛，話要推佢做女一嘅。咁啊，今次開第一次嘅紅館演唱會，快啲去買飛支持下佢啦！